啱啱好，我喺度，我係 Maggie。唔理你今日過成點，忙咗啲乜嘢，喺呢一刻，全屋都靜晒落嚟，你終於放鬆咗，攤喺度，舒舒服服咁樣戴上耳機。呢5分鐘係完全只屬於你自己嘅 me time。我哋一齊合埋眼，做一個深呼吸，吸氣1、2、3、4，呼氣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將你瞓近咗一日嘅肩膊、眉心，由得佢慢慢咁隨住呼吸沉落張床度，聽住我嘅聲音，你而家好安全，好放鬆，將手掌輕輕放喺心口度，開聲講：今日嘅我辛苦啦，我已經做得好好。呢一刻，我喺呢度，正係啱啱好，我值得休息，放鬆自己。再講多次，我而家喺呢度，係啱啱好，我嘅身體，我嘅心靈，值得休息。想象你喺一片森林入面，非常之寧靜，呢度好安全。夜空入面有微微嘅星光，透住樹葉嘅療縫照落嚟，你可以聞到周圍一陣陣青草嘅清香，好乾淨，好放鬆，溫度都係啱啱好，唔熱又唔凍，微風輕輕咁樣吹過你嘅皮膚，帶走咗你身上面嗰層好厚好重嘅疲累感。你聽下，森林入面只有風吹過樹梢嘅聲音，仲有你自己微微嘅呼吸聲。或者當你瞓低嘅時候，個腦仲諗緊今日嗰啲未做完嘅事，聽日要面對嘅壓力，甚至喺生活中嗰啲試圖控制你或者敷衍你嘅雜音。跟住，我哋而家唔需要去對抗呢啲煩惱，亦都唔需要逼自己去忘記。呢一刻，我哋可以將頭先嗰啲待辦事項、外在嘅嘢，仲有對自己嘅自責，喺一個腦海入面，通通當成一片片枯葉，輕輕咁放喺你腳邊嘅泥土上面。有陣風將佢吹走，你望住呢塊枯葉，越吹越遠，越吹越遠，直到你經常睇唔到佢。我哋就等大自然去承接我哋所有嘅煩心事，所有嘅雜音都喺呢片安靜嘅森林入面，慢慢咁樣越飄越遠。而家你嘅空間終於完全留白啦！你而家喺個好安全又安靜嘅大自然入面，唔會有人對你提出任何要求，只有你自己同你嘅呼吸聲。我哋而家望下嗰個企喺森林入面嘅自己，同佢講：今日辛苦你啦！我哋而家正式收工，只有自己陪住自己，冇任何人同事可以阻止我哋留喺呢一片安靜安全嘅環境入面。舒服，
而家我哋可以拿張被冚住自己，慢慢感受張被包住我哋，慢慢從我哋身體滲出嚟嘅溫度，就好似森林入面溫柔嘅風，緊緊咁包圍住我哋。放鬆你嘅眼皮，將你嘅呼吸好慢好慢咁樣調節。喺呢一刻，只有你同你自己，微風擁抱住你，眼皮越嚟越沉，大腦都好輕鬆咁樣，將我哋嘅感覺聚焦喺眼睛、眼皮上面。好放鬆，我哋嘅背脊緊緊貼住張床，將我哋身體上所有嘅重擔，由你嘅身體，由你嘅脊骨，由你背部嘅肌肉，慢慢咁向下沉，放晒喺你嘅床褥上面。呢一啲重擔就喺床褥度，慢慢向下伸延，佢哋慢慢去到地面上面，再經過泥土，滲入去泥土入面，被周圍嘅植物吸收，變成佢哋嘅養分，慢慢消失不見。記住，我哋係好有底氣、好有韌性嘅女人，我哋值得休息。啱啱好，又喺度，早唞啦。